包。好搏命嘅時候，好似好多嘢自己揸喺你自己手裏邊咯。有好多人食完個生煎包想試我啲水餃啊！下午茶，好似啲人係好似食小籠包，好似吸引啲喎。嗰一刻就真係一齊拍住相咯，有少少夢想成真咯喎！等陣先，我煎米鍋先啦。有個揸手喺度撲街。我話你係我個仔，呢樣嘢咪焗住喺度幫手咯。佢好多樣嘢都似我咯，有陣時做一樣嘢好硬頸，我要做到為止咯。而家係未成功嘅，但係我都仲係好有火。整咗嘅生煎包就係啲麵粉又會吸咗肉汁，咁然之後，但係啲肉汁就仲會喺個包入邊嘅。我哋全部新鮮豬肉嘅，豬前腿，唔會話太多肥肉啊。我自己嗰個師傅咧就係上海人嚟嘅，其實我淨係想要一個最原始嘅味道咯。最緊要嗰樣嘢就係唔落得太多醬油。雖然個味好味啲，或者係個味重啲，但係嗰個自然嗰樣嘢就缺乏咗。我係幾廿年前上海過嚟嘅，我差唔多2-3個禮拜啊，咁我過嚟上一次，即係主要係揾翻嗰種回味咯，上海人嗰種回味。滿足感就係人哋落嚟食嘢讚一句，有啲上海人認同咧係仲開心嘅，因為佢哋真係幾挑剔㗎，上海人都，尤其是佢哋對自己，佢哋覺得生煎包係佢哋自己嘅食物啊嘛，佢哋會有要求㗎嘛。嗰個餡咧裏邊咧一定要標出嚟要質先至係上海生煎包咯。第一次食就問佢你嘅師傅喺邊度，佢話係上海拜過師傅，我係覺得佢學得應該係100%係冇咧，80%有咯。而家香港食緊嗰啲咧，其實佢個面呢個面啊喺上邊嘅，咁就蒸咗佢，發到好似一個叉燒包咁發嘅。但係我想推翻呢樣嘢喎，因為香港人又係嗰句就係講緊食嘢最緊要皮薄餡靚啦，但係唔係樣樣嘢都皮薄餡靚就係為之係 good 噶嘛。咁譬如話我哋點解個底係要喺下邊，而點解會厚咧？因為你個字品喺下邊啊嘛，最緊要係鎖到個汁，咁所以其實下邊有一定嘅嗰個厚度㗎。3年前到啦，咁我就去咗上海做一啲 modeling 嘅嘢啦。11月上去，我都係冬天上去嘅，咁所以上海俾我感覺係好凍嘅。學生煎包係因為我去到上海，我食過，因為我覺得好好食。食完之後我就決定要學啦。不停咁翻工啦，喺嗰度又乜嘢都唔識，去到開始包啦，去到開始煎啦。個麵粉唔同嘅天氣佢有唔同嘅性格㗎嘛，咁所以咧就要捉摸個天氣同埋喺唔同嘅氣温嗰度掌握嗰個份量。真係好好彩咯，揾到一個朋友個阿姨，咁仲係做緊包點嘅，
仲係嗰一刻去嗰個鋪頭係可以容納到我哋兩個上去實習嘅。嗰一刻就真係一齊拍住相咯，有少少夢想成真咯喎，真係得來不易咯。其實咧講緊鋼競咧 ，Oscar 會感染到我咯。石孫同我自己都係由細到大都中意一齊去做生意嘅，縱使以前係10零歲嗰陣時已經係，喂，不如我哋做小販喎。因為喺上海佢食到人情味咯，好 warm 啊！因為我嗰陣時去嘅係好凍嘅時間嚟㗎嘛，我覺得哇好正，好溫暖啊！哇，入邊有湯咁樣，即係佢哋個火爐啲氣温又彈咗少少過嚟，我覺得好正嘅。但係我最想都係可以有一個家嘅咁嘅。咁其實有好多客人都係已經係成日都問：喂，你哋係咪一家人嚟㗎？好似我哋做到呢個感覺喎，咁所以都幾開心咯。嗰條渠而家就去唔到水咯，咁就湧晒上嚟咧就好嘔心啊！咁可能係個泵咧啲轉彎位塞咗，咁要上去敲下條喉。而家就係一定要比別人做得更多咯。佢主要都係廚房嘅運作啦。咁我最主要都係出邊收銀啊、訂貨啊、送下外賣嗰啲咯，即係不嬲都冇分大細，唔係冇乜需要咯，大家 partner 兼朋友。我覺得我自己擺到喺度嘅人，啲全部都信得過。咁就揾咗我爸落嚟做廚房啦。其實開鋪嗰陣時，即係佢已經有幫我做喺入邊㗎啦。新鮮出爐嘅新煎包。咁我細佬啱啱喺澳洲嗰啲 working holiday，咁又啱啱翻嚟，又叫佢幫過下咁樣。咁所以而家突然之間比較忙嘅時候，咁叫佢哋幫就最好㗎啦。因為佢一開到口咁就真係去唔夠人，咁唔夠人就要幫手。收銀又有，廚房又有，一日洗菜飯。咁可能係佢個夢想，咁佢自己想，因為趁後生嘅時候就有呢個機會去搏，因為到你老咗就真係好難搏㗎。喂，爸爸，你而家落嚟未？豆漿同埋白肉要拎落嚟。隻手痛啊，所以入去自己頂佢。你話因為好忙。係啊，早排整親隻手。因為呢個嘢好重。等我嚟啊！等我嚟啊！其實都係職業病嚟嘅呢啲都，因為你日日咁樣去做啊，不停咁樣去做啊嘛。其實嚟緊呢2個禮拜，我要不停咁準備，即係叫做分店啊，另外一間。咁所以都好煩，即係好彩佢哋幫到咯。嗰個師傅走咗就變咗我焗住要上嚟呢度咯，咁佢話諗唔到辦法啦。我都冇辦法㗎啦，我話你係我個仔，呢樣嘢咪焗住喺度幫手咯。最早期整個酸辣湯，我可以搞成個鐘頭㗎，但係而家咧差唔多10分鐘肯定 OK 㗎啦，即係變咗熟晒咯。佢哋細個嗰陣時，我都好中意煮食嘅，係佢就唔係咁中意煮嘢食咯，都算佢叻㗎啦，已經叫做。佢真係未入過廚房嘅。我覺得佢好多樣嘢都似我咯，有陣時做一樣嘢好硬頸，我要做到為止咯，唔會話放棄咯。
人齊做夢，夢放縱，用兩手做好運。細個嘅時候，因為我見到我爸都係即係一個商人啊，其實我覺得好有衝勁啊！如果自己做生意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自己好搏嘅時候，好搏命嘅時候，好似好多嘢自己揸喺你自己手裏邊咯。我讀書好渣嘅，咁一畢業就做個快餐連鎖店嘅學啲嘢食出嚟嘅，即係中間又做個 model 啦，做個歌手啦，即係公司叫你做乜啊，或者個市場叫你做乜啊，好多嘢都係你被動嘅，即係所以我覺得唔做歌手嘅時候唔會覺得有啲咩損失或者後悔，因為你做過啦嘛，即係你已經得到過你想得到嘅嘢啊嘛，咁而家已經係另外一個層次嘅要求咯。即係入咗行，中意踢波嗰班人就無論幕後啊或者啲 DJ 啊，都會一班人踢嘅。其實喺行入邊踢波，反而識得最多朋友。就算冇做呢行，大家啲波友咧叫做都會成班一齊聚下咁樣咯。fans 係演員唱歌次次都有嚟嘅。咁你以前係需要呢樣嘢先至維持到你行業嘅一個元素嚟㗎嘛。咁我其實而家我唔係唔需要，我想自己做翻自己啲嘢咯。到而家去搞我嘅生意，都方便咗我好多宣傳上面嘅嘢。其實好多人都會幫我啊，好多朋友嘅幫手啊。你個頭入咗去先，係啊，要入咗去先，即係咁樣，淨係咁多咁樣。個心情都係好開心嘅，咁我哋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嘗試嚟嘅。今年第一年去做生意，第一年開地鋪，即係譬如話係太熱，啲人又唔出街；落雨，啲人又唔出街；太凍咧，啲人又唔出街。咁所以我哋想個壓力冇咁大咯，想喺一啲 food court 啊，或者商場啊，或者一啲唔會俾天氣影響到嘅地方咯。